你好，今日由我細機喺宇田地產岑山 Albert 介紹間筍盤3房，屋苑名稱呢，太湖花園2期嘅。業主呢，做咗個開放式廚房，呢邊呢係左右廳嘅。有啲人呢選擇呢度做多間房，因為做個側窗啦，可以做間工作房啊或者係書房嘅。樓層係雖然低層啊，但係起碼佢唔係望樓景啦，望返內園景嘅，都好安靜嘅。太湖花園2期呢，特色就係落地玻璃窗啦。我睇下廁所先。廁所呢都好大嘅，係啦，都望到洗衣機位喺度啦，浴缸位置。呢度第一間房，呢度第二間房啦。呢間呢係主人房嘅，仲預留咗個位置啦，有個衣櫃位啦，就喺前面呢度衣櫃位嚟嘅。OK， 我睇返廳先。如果唔做4房呢，3房個廳真係好大㗎啦，左右廳，呢邊做飯台啦，仲有呢邊梳化啦、電視啦。如果你有興趣聯繫我啦，我有鎖匙帶你去睇。唔該晒。